入埋去一農民嘅屋企入邊咧，去一齊食飯啊，咁樣啦，去捉魚啊，呢啲生活咧，其實喺香港係好難好難去體驗得到。因為言語治療嘅工作都有教育嘅成分啦，透過同小朋友嘅互動啦，就令我明白到學習唔應該受環境嘅因素影響，所以依次嘅體驗對我將來嘅工作發展係有好正面嘅鼓勵。